根據政府統計嘅數字，喺2012年年中到2013年年中，香港嘅死亡人數為41000人，亦即係話喺176個人入邊，有1個人就會喺今日死亡。如果聽日就係你嘅死期，咁你今日會點樣過咧？阿燕，阿燕，阿燕。邊位咧？我哋約咗今日拍最後的24，我哋約咗9點鐘，但係依家好似9點半喎。點都好啦，歡迎嚟到我宿舍啊！你哋好，我叫阿燕啊 ，Hello， 入嚟啦，參觀我宿舍，入嚟啦，入嚟啦，入嚟啦，小心啲啊！你哋靚唔靚啊？我間房，哎呀，哎呀，係喎，呢個係我今日嘅計劃。按照我聽日就快死嘅心態嚟安排嘛。咁首先，梗係會上堂啦，係咪先？好頭好尾嘛，上人生中最後嘅一堂。上堂啦，遲到啊！唔好意思啦。我盡咗力㗎啦，最後個幾鐘咧，我唔上啦。如果我繼續生存落去嘅話咧，我係會上堂㗎。但係咧，我聽日會死，咁我仲讀埋啲咩 Rappers 啊、Mask 有咩用啫？係咪先？走啦，拜拜，拜拜，唔好再見啦，唔使掛住我啦。阿燕，你覺得你係會點死㗎？點死啊？我有冇諗過，認真講。我諗都係70、80歲嘅事啩，咁一係心臟病啊，一係中風死啦。其實咁遠嘅事邊個知啫？唔好成日問埋啲呢啲咁嘅問題啦，冇人答到你嘅。班 friend 未到啊，我哋約咗1點3㗎。阿燕啊，我哋都準備咗份驚喜禮物俾你喎，你可以拆開嚟睇下。真㗎？咁好啊，咁客氣啊你。唉，政府禮堂倒塌，職崗鄉村婚禮最少6死，而沒槍失足，勤力看躲弊。心臟問題自猝死。呢度咧就係過去1個禮拜入邊，全港新聞所報導有關死亡嘅新聞。好吉利喎！Hello， 我叫陳昌，我係阿燕嘅大好明。係啦 ，Hi， 我係 Cherry 嘅，我係同阿燕一齊上嚟裝水食嘅。喂，我係大公明，叫做wow搞。喂 ，Crystal 阿 Keep 啦 Crystal 唔嚟啦，但係 Keep 就嚟㗎。不過佢好似着住。哎呀，重緊啦，攞電話嚟，唔好講咁多嘢。阿 Keith 到而家都未出現，仲諗住有藉口可以放佢出口。如果我聽日真係會死嘅話，我就冇機會見佢咗。係咧，我班 friend 話唱完機之後落旺角行下，咁我哋去邊啊？你原定今日仲要去中學，同埋翻屋企食飯。咁啊！喂，我走先啦，你俾個背囊我啊！Thank you。
我帶你哋咧去一個好自己嘅地方，同埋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地方。呢間就係我嘅小學啦。細個嗰陣咧，成日同班朋友咧會喺呢個操場度玩捉伊人啊，跑嚟跑去，成班小學雞咁。但係咧又真係幾開心嘅。不過好耐都冇咁開心啦。我仲記得啊，呢度有個 Miss 叫 Miss， 佢教我數學㗎。好鬼惡死啊！成日罰人留堂都有嘅。點解你會想嚟呢一度嘅？邊個真係會掛住我？可能真係一個都未必有。歡迎光臨，呢度咧就係我屋企嚟啦。阿燕，其實我哋有準備咗一份禮物俾你啊。喂，報紙我唔要啊。打開睇下先啦。今次又重好多啊！哇，真係送俾我㗎？咁好嘅，你哋入邊咧就得一張菲林嘅啫，咁點用咧你就自己諗清楚啦。一張菲林，咁不如你唔好送俾我啦，咁孤寒。做乜喺門口咁嘈啊？我啲朋友啊，佢哋好嘈㗎。不過唔使理佢哋，我哋做翻自己嘅嘢得㗎啦。佢仲咁多個入嚟啊！入嚟啊！唔好嘈啊！我媽咧就中意靜啲嘅，係咪阿媽？你哋自己閂門啊！哎呀，翻嚟屋企真係舒服晒。阿媽，不如我幫你手啊！梗唔係啦，你又唔切咗個頂先？切個頂咩？你切咗個頂先㗎，你應該中間。佢爭啲拆咗我廚房啊！喂，不過你影張全家福，幫你影張相。落嗰度喎，算唔算啊？煩喎。喂，影啦！你攞埋碟餸啊嘛，今日幫手煮啊！ Yes， 呢張相我 keep 㗎，我未抹嘴喎包度唔緊要啦，都係咁靚嘅。我擺銀包你日日睇。唔好蒲咁耐啊，今晚。你唔使掛住我喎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你都，你記住啊！小心啊！拜拜。喂，唔好再影得唔得啊？唔好再跟住我啊！最初我以為玩呢個節目可以有藉口做一啲一直唔敢做嘅嘢，但係到而家我就發覺，我自己有夢想係咩我都唔知，我有咩目標我都唔知，我生存為咗啲乜嘢我都唔知，我一直好努力咁讀書。入大學，聽聽話話，但我從來都冇諗過，我咁樣做究竟有咩意義呢？如果呢一刻我就死咗，我係咪可以冇咁唔開心，冇咁攰啊？我仲有好多嘅嘢都想做㗎，我書又未讀得成。玩我又未玩得夠，我連同我最好嘅朋友和好我都未做到啊！明明係好少嘅事嚟啫嘛，原來喺今日之前，連煮餐飯俾我阿爸阿媽食咁少事我都未做過，我唔捨得啊！我唔想死啊！我仲有好多嘅嘢想做㗎。
所以唯有企翻起身啦，再嚟過。就係冇嚟唱 K，睇到你今日。今日明明話要唱 K 入唔嚟，有仲要做嘛？仲話去環遊世界，一定有一張呢回事啦。有，真係。最後咧，你有啲咩想同電視機前面嘅觀眾講啊？人生在世其實有好多嘢你可以做，我覺得係應該要爭取同埋自己去努力，向住自己想做嘅嘢去做，唔好諗就得㗎啦。